好，咁接住嚟咧就講下啲比賽嘅握棍技巧啦。咁主要咧有單手揸棍啦，同埋雙手持棍嘅方法啊。好，咁我哋先講單手先。咁我哋單手咧就我哋嘅主力手去揸住棍嘅中央。咁然後咧就用腋下咧稍微咧就夾住。咁係用嚟做咩嘅咧？就去攞地上嘅波啦，就可以咁啦。咁又或者咧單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攞嚟做一個盾擋啦，我哋就叫盾啦呢個。咁我哋會配合埋手邊嘅移動去做防守嘅。如果個波喺上面嚟咧，我哋會舉高支棍，仲可以咧咁樣垂直嘅支棍棟喺地下，我哋嘅人咧就塞喺後面。當個波攻擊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手腕左右。如果個波係比較上方嚟嘅，我哋就可以拔高支棍。仲有一個咧搶波嘅技術喎。我哋就會伸長支棍，我哋叫呢個做二棒。伸長支棍，我哋單手揸住最